開心花埋嚟 ！Hello， 大家好，我係 Francis， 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上條片咧就帶大家行勻晒成個京都市，去咗好多京都必去嘅景點。而今次呢一條片咧就帶大家嚟到海之京都，係個近幾年爆紅嘅旅遊勝地嚟㗎。大家平時成日聽到嘅日本三景啊、天橋立啊、伊根啊、周屋啊，嗰啲全部都係呢個地方嚟嘅。由京都市區出發過去海之京都咧，大概就要2至3個鐘嘅，來回嘅話都要4、5個鐘。所以為咗唔好浪費時間呢，我哋決定直接喺呢度留2晚。我今次咧仲特登買咗一張周遊券，個名叫做丹後天橋立伊根周遊券。我就係靠佢喺呢2日完美咁樣反轉成個海之京都。想知道我點樣運用佢去玩盡成個海之京都？咁就記得要繼續睇埋條片落去啦。開心翻埋嚟 ，Hello 大家好，我係 Francis， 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上一秒咧我哋就喺京都市啦，下一秒而家咧我哋就已經係海之京都呢個位置啦。咁而家我身處嘅地方就係伊根市啦。我琴日咧就已經 check in 咗一間天橋立嘅酒店嘅，啱啱就搭咗嗰架路線巴士，而家就已經到咗呢一個搭觀光遊覽船嘅地方啦。咁呢個就係伊根灣嘅遊覽船嚟嘅，亦都係我哋今次海之京都遊嘅第一個目的地嚟嘅。咁啱啱咧我就買咗呢一個天橋立伊根 pass 啦。咁呢一個有啲咩特別咧？呢個就3500 yen 咧就包咗好多嘢嘅，全部都係我哋去天橋立同埋伊根會去嘅一啲景點嚟嘅。咁我自己覺得咧，如果你用得晒所有呢度嘅設施嘅話咧，呢張 pass 其實都真係幾抵咯。好，咁我而家咧已經入咗嚟碼頭嘅位置啦。呢一個咧就係佢嗰個案內所嚟嘅，呢邊咧就係買飛嘅位置嚟嘅。如果大家唔係買我呢張 pass 嘅話咧，咁就係1200蚊一張飛啦。咁佢呢一架船咧就係逢搭正同埋搭半就會開出啦。佢大概咧就會遊呢一個伊根灣25分鐘。咁我哋啱啱就 miss 咗一架啦，所以而家就等緊下一架。想講啱啱呢架船走嗰陣咧，勁多嗰啲海鷗喺度追住佢哋咯。呢個遊覽船嘅體驗咧，除咗可以去遊覽呢一個伊根灣之外咧，我哋仲可以買一啲蝦條咧去餵嗰啲海鷗食嘢嘅。除咗海鷗之外咧，有機會會見到鷹添。咁 counter 嗰邊咧就可以買蝦條啦，100 yen 就可以買到1包嘅。咁上網睇咧，餵1包係唔夠嘅，所以就諗住應該會買2-3包。講緊係每人2-3包。哇！佢行得好好笑啊！哇！好多啊，黐線，好多，好靚啊！哎呀，好得意啊！佢識玩啊佢！識玩，你識玩？好得意啊！哇，好成功啦已經！哇，好痛啊！你好快就已經餵咗好多啦！呢度好多喺度。哇，邊度痛啊？好痛啊！啄咗一下咯。哇！好痛啊！哇流血啊！大家我而家已經餵緊啲海鷗同鷹啦。我想講咧，我隻手整親啦已經。哇！等先。佢哋係咁搶啦而家，因為啱啱咧我俾隻鷹一下抓咗你手度啦，勁痛咯。因為本身我唔知佢用爪一下抓落我隻手度咯，所以就一下整到咯。你見到鷹過嚟咧，你要拋出嚟嘅，咁啊係佢哋捕獵得咁勁。我勁驚啊而家！哇！再對出去先。哇！佢哋爭食啦喺度。哇！好痛啊！好嘅，好多隻喺度。等緊你堆排緊。哇！我想俾佢搶咗。喂，佢連搶俾人搶咗2次啊！
Hello， 大家，我哋啱啱餵完海鷗，坐完呢個遊覽船之後咧，行咗大概20零30分鐘咧，而家就已經嚟到呢一個 cafe 裏面啦。呢一間係咩 cafe 嚟嘅咧？佢個名咧就叫做周屋日和啦，係一間喺伊根好出名嘅 cafe 嚟嘅。好多人會特登過嚟呢一度食啦，個原因咧就係咧你可以望住呢個勁靚嘅景咯。對面咧 exactly 就係嗰堆周屋群咯，超級靚咯，對住呢一個景食嘢係超級有 feel。咁本身咧我哋以為咧已經冇晒位，即係唔再開放俾人入嚟食啦，因為我哋啱啱入嚟嗰陣咧佢寫住滿席，但係原來咧佢係每隔一陣咧就會放一條人龍入去，然後俾人上去坐嘅，所以大家嚟到呢度咧就預咗要等位㗎啦。我哋都等咗大概15至20分鐘先至入到嚟，不過係值得嘅，因為我哋難得地可以坐到呢一個近海嘅位咯。Hello， 大家話咁快咧，而家已經翻咗嚟天橋立呢一度啦。啱啱咧就用咗嗰張周遊券啦，就去搭嗰個路線巴士啦，由伊根嗰邊就搭咗翻嚟天橋立呢一度嘅。我想講啱啱咧臨搭車之前無啦啦落大雨咯，我哋淋咗少少雨，但係好彩啱啱好有車啦，所以我哋就啱啱好避過咗呢一場雨咯，勁好彩咯。而家翻咗嚟呢一度咧就冇再落雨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準備去下一個目的地啦，下一個地方咧就係要搭呢一個纜車上山頂去睇呢一個天橋立嘅景觀啊，亦都係好多人嚟到天橋立都會做嘅一件事嚟嘅。咁天橋立呢一度咧有2個地方可以上山睇呢個景嘅。咁一個就係天橋立 Viewland 啦，就係睇呢個飛龍觀啦。然後另一個咧就係天橋立嘅散松公園，就係睇呢個升龍觀嘅。而家咧我哋就去緊天橋立 Viewland 嗰邊啦。而聽日咧我哋先會再去呢個散松公園嘅。兩個咧其實都好相似嘅，都係一樣可以搭纜車上去啦，然後搭呢一個 chair lift 落嚟嘅。為咗方便我哋嘅行程咧，今日咧就會去咗呢一個天橋立 Viewland 先。咁呢一個地方咧周遊券就冇包到嘅，我哋等陣都要自己再俾錢去入場。由呢個天橋立嘅巴士站行大概5至6分鐘咧，好快就已經到咗呢一個天橋立嘅 Viewland 嘅纜車㗎啦。好，啱啱搭完纜車之後咧，已經上咗嚟呢個天橋立 Viewland 嘅展望台啦。呢一個咧就係好出名嘅一個飛龍觀啊，就喺呢一個連島沙洲啦。啲人話咧，如果你調轉個人去睇呢一個景咧，你就會見到一條龍喺度飛緊咯。我啱啱就試咗啦，但係我點睇都睇唔到一條飛龍喺度，因為我應該冇乜想像力啊，所以我就唔係好睇到啦。不過佢有張示圖喺嗰邊嘅，所以大概而家可以想像到嗰條龍喺邊個位置啦。理解，理解，但係特別啲，幾有趣。本身我嘅幻想咧係一條飛龍，即係有翼嘅咯，但點知原來係一條冇翼嘅龍咯。咁而家好可惜嘅係咧，個天都仲係好陰啦，同埋仲落緊少少微微雨咯，所以影出嚟唔係話特別靚啦，同埋都唔係我想象中咁壯觀，我自己覺得。因為可能本身我 expect 呢度會有多啲紅葉咁樣啦，但係因為而家唔知點解今年呢啲紅葉咧出得比較遲啊，而家已經11月中至11月尾啦，但係啲紅葉都未出晒嚟咯。咁聽日咧我就會過對面啦，對面有個叫做散松公園嘅地方啦，啱啱有提及過㗎啦，咁就喺嗰邊望翻過嚟呢邊嘅，就會睇另一個景觀咧，叫做升龍觀嘅。咁如果想知有啲咩唔同嘅話咧，就記得繼續睇埋條片落去啦。咁喺 Viewland 呢一度咧，除咗可以睇呢個飛龍觀之外咧，呢度都係一個樂園嚟嘅，係一個 kind of 係俾小朋友玩嘅樂園啦。然後每個遊樂設施咧都要獨立咁去買飛嘅。我咧好想玩呢一個咯，見唔見到啊？呢一個咧你可以喺上面自己踩一架小車咁樣啦，就圍住成個樂園咁樣轉咯，勁 Q 咯，好想試咯。佢300 yen 就好似，所以等陣我都會玩一次啦。然後都仲有其他唔同嘅遊樂設施嘅，不過大部分都閂咗啦，而家得翻我啱啱所講嘅嗰架車啦、摩天輪啦，同埋嗰個旋轉木馬可以玩咯。
Hello 大家，啱啱咧我就已經上咗車啦，而家坐緊呢一架空中嘅叫咩啊單車，佢咧係唔可以停㗎，你一定要 keep 住踩啦，因為後面會有人嘅，如果你停咗嘅話會危險，會撞到其他人啦，所以就一定要 keep 住到踩嘅，但係你可以慢慢踩咯，勁有趣咯！增加觀眾緣。我好似阿婆啊！你話留一個掉心心嘅。Hello 大家，我哋啱啱坐完呢個 chairlift 落咗嚟之後呢，我哋執埋我哋啲行李呢，而家呢就已經 check in 咗我哋今晚要住嘅酒店啦。我想講今晚好把炮，我哋今次住嘅呢間酒店係人均2300蚊港紙，係勁貴咯，因為呢一間係一間溫泉旅館、溫泉酒店嚟嘅。我同我啲 friend 咧係一直都好想試下住嗰啲真係好高級嘅溫泉酒店啦，所以我哋今次呢，頭一次就 book 咗呢一個天橋立嘅 Hotel， 其實譯翻就係天橋立酒店嘅意思咯。咁唔同大家講咁多，而家即刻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先。首先啦，呢個就係門口嘅位置啦，一入到嚟呢，就係呢一個玄關嘅位置嚟嘅。咁呢一邊呢，就可以攞一對木屐嚟着啦。我哋有3個人，所以就有3對嘅木屐啦。跟住入到嚟呢度有3對門嘅。咁首先呢一對門係啲咩嚟嘅呢？呢個係闊檔嚟嘅，呢一個咧就係等陣我哋食完晚餐之後咧，啲工作人員咧就會幫我哋 set up 我哋嘅床嘅。之後去到呢一對門咧，應該係廁所嚟嘅，咁就係呢一個位置啦。呢度就係嗰塊鏡嚟嘅，跟住呢度有好多唔同嘅嘢俾人用啦，有呢個 cleansing 啦、lotion 啦、moisture milk、hair tonic、hair liquid， 有好多唔同嘅嘢可以俾人用嘅。呢一邊就有牙刷、毛巾同埋杯嗰啲嘢啦，仲有一個風筒喺度嘅。跟住去到下面咧有個籃仔，呢度有張凳仔啦，同埋有個應該係攞嚟抹腳嘅毛巾嚟嘅。咁去到呢一個位啦，呢一個就係廁所嘅位置啦，呢個就係洗手嘅位置啦，呢個就係個馬桶嚟嘅。拜拜。跟住嚟到呢一度啦。係，呢一個咧就係沖涼嘅位置啦。我想講咧，呢個係我哋嘅私人溫泉咯。呢一度咧就可以好似平時我哋入公共溫泉咁樣啦，就係可以喺呢一個位置沖身啦、擦背啦、沖涼啦，咩都可以喺呢度做晒嘅。跟住呢邊咧都有嗰啲洗頭水、沐浴露嗰啲嘢啦。然後入到嚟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浴缸啊，呢一度就係我哋嘅私人溫泉啊。佢出嘅係會係溫泉水咯，佢哋話。咁參觀完個廁所咧，就帶大家去睇我哋嘅重頭戲啦。就係我哋嘅大廳啦 ！Oh my god， 勁靚咯呢度。首先入到嚟呢度啦，就好大個茶幾啦，然之後有3張凳喺度嘅，3張綠色嘅凳啦。跟住喺台上面呢，其實係有一啲呢啲咩嚟嘅呢？黑豆點樣用㗎？食㗎。跟住呢邊呢，就有部電視啦，下面乜都冇嘅。跟住呢度就有部電話啦，去到呢度咧就有幅畫啦，同埋有個陶瓷喺度嘅。跟住移動到呢一個位置咧，首先呢度有部空氣清新機啦，嗰度有個垃圾桶啦。去到呢度咧，好靚，好有 feel。我想講咧，我哋嗰個景咧係海景嚟㗎，係可以望到我哋啱啱搭嘅嗰架纜車咯。Exactly 就喺對面都勁靚咯，但係而家黑晒啦，所以影唔到俾大家睇啦。但係聽日都可以影俾大家睇嘅。跟住呢一度咧就有個類似工作台、化妝台嘅位置啦。係啦，呢度有塊鏡嘅，係啦，化妝台嚟嘅呢度。去到呢一個位置咧，呢度應該就係衣櫃啦。我開，係啦，呢一度就係我哋啲浴衣啦，係啦，因為話晒呢度係溫泉旅館啦，所以點都會有提供呢一個浴衣嘅。跟住呢邊就係一啲衣架啦，下面就係一啲毛巾啦。最後嚟到呢一個位咧，就可以見到有幾支水啦，有個熱水煲啦，跟住有啲杯仔，上面係啲咩嚟嘅咧？
係咩都冇嘅。咁落到嚟呢度應該就係雪櫃嚟㗎啦，我估。係啦，好啦 ，room tour 就已經做完啦，我哋而家就準備去食我哋嘅晚餐啦，因為我哋要食我哋已經 book 咗嘅蟹宴啊。本身咧就以為我哋係可以喺房裏面食我哋嘅蟹宴啦，但係點知原來係要去2樓嗰邊嘅餐廳度食咯。然後咧我哋就 book 咗6點半去食啦，而家都差唔多時間㗎啦，所以我哋執埋啲嘢咧，擺埋我哋啲篋咧，我哋就會即刻落去食我哋嘅蟹宴㗎啦，耶！Kani。咁我哋而家要食嘅蟹宴咧係包含咗喺我哋嘅房費裡面嘅，係一個上級嘅全蟹宴嚟嘅。哇 ！Oh my god！佢成個套餐係可以食到好多唔同種類嘅蟹料理。佢一開始會俾個 menu 你去 list 晒所有會食到嘅嘢。咁首先一開始會有個蟹刺身啦，有一隻勁多腳勁大嘅蟹啦，然後有個蒸蟹啦，係會即場幫你去點火蒸嘅。亦都有好多唔同烹調手法嘅蟹料理，仲會有天婦羅啦、茶碗蒸啦，仲有得食蟹粥添㗎。食完之後咧，最後仲會有個甜品。佢成個套餐呢個份量都係超級多，嘢食嘅質素都好好。好暖啊！我哋呢餐係食得非常之滿足，不過你成餐食咗成差唔多3個鐘咯。我哋係差啲食唔晒咯，因為真係太多啦，真係超抵食。佢隻蟹都勁 juicy，勁多肉汁，同埋全部都好鮮咯。開始係飽到嘅狀態，有啲唔使應該晒啲肉走，已經唔使掹住食。好抵嘅。咁我哋食飽咗之後呢，翻到房發現呢啲床呢已經鋪好晒。我哋唞咗一陣之後呢，就直接着上我哋嘅浴衣，準備去浸呢一度嘅溫泉啊！佢個溫泉呢唔算話好大啦，但係勁舒服咯。佢麻雀雖小五臟俱全，佢唔同種類嘅溫泉都有咯。浸完之後呢，我成身係放鬆晒，有種療愈嘅感覺咯。真係可以話係我浸過咁多個溫泉裏面頭3，甚至係 number 1添咯。真係好正呢個溫泉。我剪片呢一刻呢，都仲係意猶未盡，好想翻去浸咯。浸完溫泉之後呢，就直接翻房瞓覺，準備迎接聽日嘅行程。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佢有手震了。いらっしゃいませ。早晨啊，大家！今朝咧我就食完呢一個早餐啦，而家咧就已經 check out 咗呢一間天橋立嘅 hotel 噶啦。咁今日咧就會變咗係我自己嘅 solo trip 嚟嘅，因為咧我啲 friend 咧而家已經翻香港啦。咁同琴日一樣啦，今日都會用呢一張周遊券去玩呢一個伊根天橋立嘅。咁今日就唔會去伊根嘅啦，因為琴日已經去咗啦。今日主要咧都會留喺呢個天橋立嘅位置嘅。然後咁啱咧，今日我哋第一個要去嘅目的地咧就喺我哋嘅酒店對面咯，勁近咯。事不宜遲，而家即刻去開始我哋今日嘅行程 ，Let's go！好，行咗大概5分鐘咧，我而家已經到咗呢一個知恩民珠堂啦。哇！想突然之間勁多人咯，我想覺得呢度周圍都係啲旅行團啦，無論係韓國啊、外國啊、大陸啊，甚至日本嘅團都有咯。因為天橋立呢一度咧係好適合做1日遊嘅巴士團啊，所以就成日都會見到啲旅遊巴出入，跟住之後會落一堆客啦，然後就全部湧晒入嚟咯。啱啱去晒嗰邊。咁而家我哋身後嘅呢一個知恩寺民珠堂究竟有啲咩特別咧？我想講俾大家睇下，呢度全部都係線籤嚟嘅咯，勁得意、勁靚咯，綁晒喺樹上面。睇下，超級靚！咁呢啲線籤咧係同我哋平時求籤係差唔多嘅啫，都係有嗰啲咩大中小吉啊，全部都會寫晒喺把線上面咯。然後咧我哋平時咧如果抽到空籤嘅話，我哋咪要掛喺某啲位置去逢凶化吉嘅。咁呢一度咧好特別嘅，如果你抽到啲好嘅籤咧，你就要綁喺啲松樹上面；然後如果你抽到啲唔好嘅籤嘅話咧，你就要綁喺嗰啲杉樹上面咯。咁
呢一個民珠塘其實唔係我嘅目的地嚟嘅，我嘅目的地咧就係要搭前面有一架觀光嘅遊覽船啦，就係包咗喺我哋嗰張周遊券裡面嘅。然後呢一個民珠塘只不過係一個會途經嘅景點，所以我就順便去睇埋嘅。咁跟住落嚟，我哋要搭嘅觀光船呢，會帶我哋沿住個連島沙洲咧過去對面岸，每半個鐘咧就會有一班船喺呢度嘅 counter 咧可以買到一啲套票嘅，可以揀單程或者來回，亦都可以連埋散松公園嘅纜車飛一齊買。不過咧，我張周遊券咧就已經包晒我啱啱所講嘅所有嘢㗎啦。咁而家趁住仲有少少時間先開船，就先帶大家去參觀下隔離嘅迴旋橋。咁顧名思義啦，就係一條識轉嘅橋。不過呢條橋咧，只會喺有船通過嘅時候先會轉動。我咁啱撞唔正啦，所以就無緣睇到佢轉。大家而家咧，我就喺呢一個迴旋橋上面啦。我想講咧，原來咧你一過咗迴旋橋之後咧，呢一個位置開始咧就可以行嗰條連島沙洲㗎啦。即係我哋琴日坐 chairlift 見到嘅嗰一條星龍啊 ！Oh my god！搞到我有啲興趣想行呢一條路添。我啱啱睇 Google Map 咧，好似話要行大概3至40分鐘啦。我覺得係 OK 㗎。同埋咧，遊覽船站嗰邊咧，其實係可以租呢個單車，直接俾我哋去踩過去對面嘅嗰個碼頭嗰邊咯。然後咧，我哋係唔需要翻嚟玩嘅，喺嗰一邊玩都 OK 咯。Hello 大家，我哋啱啱坐完呢一個天橋立觀光船之後咧，而家就已經嚟到玄衣世龍神社啦。我想講咧，而家落緊勁大雨咯，大雨到我係完全出唔到去咯。本身冇 expect 今日會落雨咯，我今日睇嗰個天氣報告嗰陣咧，仲見到係晴天嘅咯，而家無啦啦落勁大雨咯。好，我哋啱啱咧行完嗰個神社之後咧，一出到嚟咧就已經係呢一個府中 Eki 嘅啦，就係呢一個搭纜車嘅地方啦。咁我想講咧，呢一個周遊券其實我哋已經用咗3個項目㗎啦。咁剩翻嗰2個咧，就係我哋而家要搭嘅呢一個 cable car，就會帶我哋上去呢個散松公園嘅，都會包翻嚟嗰程嘅，即係包咗我哋來回啦。咁我哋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城雙子嘅登山巴士啦，就喺上面散松公園嗰邊咧有架巴士咧可以帶我哋搭到去呢個城雙子嗰邊嘅。咁所以咧而家呢一個行程咧係可以直接用咗2個 items 咯，同琴日一樣啦。我今日咧係諗住搭咗個纜車上去先，然後等陣回程嗰程咧就會搭 chairlift 落翻嚟嘅。好似就嚟有車㗎啦，所以唔同大家講咁多住啦。我哋上到去再同大家分享啦，拜拜。Hello 大家，啱啱咧我搭完嗰個城雙子嘅巴士之後咧，而家已經到咗呢一個城雙子嘅位置啦。啱啱咧就喺裏面買咗個御守啦，係一個束腰嘅御守嚟㗎，你哋睇下，有2隻腳板底㗎，勁得意咯。咁啱我呢排咧腳同埋腰都有啲痛啦，所以我好需要呢一個御守咯，希望佢有用啦。
咁本身咧，我係冇諗住咁快上嚟呢一度㗎，因為咧汕松公園嗰邊咧都有啲嘢睇下啦，同埋我本身係想睇咗嗰個升龍觀先嘅。但係因為啱啱咧真係實在太大雨，大雨到咧即刻戴翻頂帽啦，跟住下面又冇乜嘢可以做，得嗰個 souvenir shop 可以睇下啦，所以我直接就搭咗呢一個巴士上嚟啦。但有樣嘢要同大家講啊，城商子呢一度咧嗰個入場費咧其實係400嘢，就唔包喺嗰個周遊券裏面嘅。周遊券咧係淨係包咗嗰個城商子嘅巴士嘅啫。咁大家可以喺汕松公園嗰個巴士站嗰邊買飛啦，或者上到嚟呢度城商子嗰度買飛都 OK 嘅。これ夕日。綺麗。いい写真ですね。これはそこの展望台です。ああ。笠松。いや、そこあ、そこ。弁天山展望台。ハイキング。歩いて4分。ウォーキング4 minutes。階段で。そうそう。この展望台。じゃあ今歩いてみて。見てます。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大家我終於上到嚟呢一個城商子嘅展望台啦，就係望到呢一個五重塔嘅位置啦。哇！而家成身都係僵硬晒，勁凍勁濕啦，因為而家 keep 住仲落緊雨咯。而家開始細翻啲雨啦，但係啱啱係 keep 住都係勁大雨咯。呢個同清水寺嗰個三重塔唔同啦，佢就係多咗2重啊，所以就變咗5重塔啦。如果可以嘅話，我想見到佢清晰嘅一面啦。而家太朦啦，因為真係太大霧、太大雨啦。大家如果你睇完嗰個5重塔之後咧，你繼續行上嚟咧，會有一個展望台嘅，呢度勁靚咯！呢個咧就係啱啱嗰個日本叔叔介紹嘅位置啦，呢度係可以完全望清楚成個升龍觀嘅咯，好靚啊呢度！仲要一上到嚟咧，開始冇雨啦，有啲晨光喺度啦，再加上咧呢度開始出緊好多煙啦，勁有仙氣，勁靚咯呢度！好，話咁快咧，我哋而家已經翻咗嚟呢個汕松公園嘅位置㗎啦。啱啱就喺城商子嗰邊搭翻嗰個巴士落嚟啦。而家咧，我想講係冇雨㗎，開始放晴咯。仲要咧嗰邊咧有個晨光喺度啦，勁靚咯。跟住翻嚟呢邊咧，我哋就可以好清楚睇到成條龍啊，呢一個升龍觀啊。我本身仲以為今日咧會見唔到咧，因為真係好大雨。但係點知佢而家開始放晴，我真係好感恩，勁開心。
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去完山松公園之後咧，就代表我已經完成咗我今次2日2夜嘅伊根天橋立行程啦。而家咧就用我張周遊券去搭我今次最後一程嘅觀光船，咁樣就真係完美咁樣用盡我呢張周遊券啦。咁由於我實在太攰，而且而家仲落緊毛毛雨嘅關係咧，回程咧就揀咗去坐室內嘅位置，最後一次靜靜地咁樣欣賞天橋立嘅美景。咁落船嗰陣咧，我發現咧，我啱啱好撞正咗呢個回船橋嘅轉動時間啊，勁好彩咯，冇諗過自己會見到咯。睇埋呢個咧，呢個旅程真係無憾啦。我想我係第一次見識轉嘅橋咯，好想試下企上去俾人轉啊！咁睇完佢轉之後呢，我就翻咗酒店浸多咗次溫泉，勁舒服。浸完溫泉之後呢，仲食多咗杯好好食嘅黑豆粉味雪糕啊！之後呢，就直接攞埋行李趕去 JR 站啦。上嗰個站呢，係 exactly 喺酒店嘅正對面咯，超級方便。買完飛之後呢，就要搭多幾個鐘翻京都啦。完結我今次2日2夜嘅行程，唔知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覺得點啦？我自己呢，就覺得呢，海之京都係一個幾值得去嘅地方嚟，有啲好特別嘅行程之餘呢，遊客呢都唔算多，所以如果大家咁啱嚟到京都而有時間嘅話呢，真係要嚟一次海之京都，同埋一定要住一日溫泉酒店咯，好正真係！而且記得要買呢個伊根天橋立周遊券啊！希望呢條片咧可以幫到你去 plan 你嘅京都之旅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就記得多多 like、多多 shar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